報復燒正男劈腿，豪之轉搭星網友米男。歡迎嚟到豪之父馬杯啊！首先見到補習天王領先，繼而阮兆祥緊追，後邊兩隻馬係大隻屋企短隻男同埋默默訪溫家慧嚟噶，中間嘅雪雪雪呢段係咁衝啊！豪之父馬杯雪雪雪贏唔到啊！將佢歪晒跑一跑咗去隔籬嗰場賽事啊！爆晒冷，聽下現場觀眾有咩反應先。喂咩？聽講何小姐啊，專揀富貴馬嘅，食飯又中意食多餸喎。你係佢隻馬都想轉會啦。哦，咁正所謂馬死馬還在係咪？人哋好快就入咗他嘅啦。上個禮拜二先喺銅鑼灣斷到正，佢又係邊個啊？咪有米鶯星張明偉咯。舊年一齊參加過星夢嘅，雖然年紀相差6年，但係支持做過馬評人，眼光咁準啊，肯定係筍盤嚟嘅啦呢個。朋友唔係男嘅女啦，我哋去嘅 band 房嗰度夾 band 啫，咁之前就一齊去買啲嘢食咁樣咯。咁佢而家教緊我吉他嘅，我跟佢學緊。但佢唔收你錢，係咪追緊你啊？唔係啦，梗係。仲話知自己依家咩事，唔會拍拖住，仲強調啊，擇偶係講 feel 唔講金話。